大家好，我係 Kathy 咖啡，相信大家已經睇咗我嘅北韓一系列嘅短片啦，一系列嘅長片啦，一連7集嘅北韓系列。如果未睇嘅朋友可以睇翻喺呢度睇翻，或者下面有連結再睇翻。如果睇咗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重溫我呢個系列。咁今集咧，我就會解答下大家嘅疑問啦，都係關於北韓嘅疑問啦，一啲嘅問題。另外就係我會公開我今次嘅旅行用咗幾多錢，同埋會公開我究竟買咗咩手信咧喺北韓。即刻去片啦！咁就解答一下大家問過我嘅北韓問題啦。有人問呢個問題就係關於上網啦，香港嘅 SIM 卡可唔可以喺朝鮮開網絡漫遊呢？講到旅行上網，大家可能會連接免費嘅公共 WiFi， 但係公共 WiFi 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安全。利用軍事及加密技術嘅 Surfshark VPN 就可以加密你嘅資料，隱藏你嘅 IP 地址，保護私隱之餘，亦都可以避免個人資料被交易。而且全球有超過3000個伺服器，分布喺100多個國家。你只要切換你嘅 IP 位置，解鎖唔同串流平台睇唔到嘅劇集同埋電影。而家最 hit 嘅日劇《全領域異常解決室》，以及韓國綜藝節目《生存之王》、鋼鐵部隊，通通都可以睇到。而家只要點擊下面嘅說明欄，有我專屬嘅連結 surfshark.com/cafe-cafe， 即可獲得專屬優惠外，仲可以有4個月免費。有興趣嘅觀眾記得撳以下嘅連結啦。可唔可以喺朝鮮開網絡漫遊呢？我未試過啦，因為其實如果開漫遊，我諗都頗貴啦。一嚟，二嚟咧，其實佢嗰邊咧有得買電話卡嘅，咁就可以上網，同埋好似可以打電話嘅，不過就好貴咯。我呢5日半以嚟咧，就完全同外界係斷絕咗來往，亦都冇上過任何嘅網啊。不過咧，以我所知咧，喺呢個羊角島酒店咧嘅最底嗰層咧，其實係有個賭場。啲團友所講咧，因為佢哋有去啦，就話咧，只要喺嗰度買呢個籌碼咧，賭錢嘅話咧，你只要有籌碼有 password 入到嗰度嘅 WiFi 噶啦。咁 WiFi 咧，我哋亦都試過入嘅。咁由於咧佢哋嘅 WiFi 咧需要翻牆啦，你係完全上唔到 Facebook 啦 ，WhatsApp 好似都上唔到嘅。至於其實你用嚟都好似你要翻牆咯，你要有 VPN 先至可以去上到網。你都唔好諗到佢嘅速度可以好快，所以奉勸大家都係，如果去嗰度旅行嘅話咧，就不如休息下，專心呢個旅程啦，慢慢去享受觀察下朝鮮呢一個地方，好過拎住部電話上網啦。因為去到第2日度咧，我哋已經放棄咗部電話，就咁擺喺旅遊巴上邊，或者淨係部電話咧個 function 就係攞嚟影相。不過呢5日嘅行程我都覺得好愉快，因為你見我5日都已經拍咗7集咁多，去咗好多唔同嘅景點，所以其實都唔怕好悶，可以戒一戒呢個手機人。大家有人問護照上面有南韓嘅資料咧，係咪唔會批入境北韓呢？答案係唔會嘅，其實係都可以去嘅。因為以我自己為例咧，我自己本 passport 咧，其實都有去過南韓嘅，都有南韓嗰啲人，亦都有去過日本，但係都可以入到境嘅。所以咧，同埋唔需要擔心佢會喺本 passport 度吸引，佢會額外俾一張藍色嘅紙咧係簽證嘅。你可以睇翻第1集咧，你就見到噶啦，藍色嗰張紙，記得大家如去嘅話咧，可以影低留念，因為咧佢入境嘅時候咧就會收翻。關於行程方面咧，有人咧就話點解會去呢個孤兒院咧？點解會安排去孤兒院咧？其實呢一個景點咧喺我哋報名嘅時候咧係冇包括落去，我哋反而咧原本係預計會去一個地方叫做南浦，咁但係差唔多出發之前咧，佢就話行程有所改變啦，咁就取消咗南浦呢個地方，因為南浦呢個本身就有啲海水浴場同埋汽水廠咁樣嘅，就轉咗啦，就轉咗俾我哋去孤兒院啦，就係後加嘅，同埋開城嘅人參廠啦，你見到最後一集去咗開城嘅人參廠都係後加嘅呢樣嘢。我發覺北韓
同埋南韓都真係幾多人生三胞胎，去到嗰度孤兒院嗰度都見到勁多三胞胎咯。另外好多人問咧，就係可唔可以影相，可唔可以拍片？有人咧就話我個鏡頭咁朦，係咪偷拍？其實唔係，其實咧一直全程咧都可以影相，亦可以任你錄影啊影相。因為自從我去嘅時候咧，19年啦，好似18年開始咧就已經可以開放俾遊客影相嘅。但係以前咧就好似 check 得好嚴謹嘅，就唔可以影相啦。大家唔知要偷影定點？但係有一個規矩咧，影相就係有啲軍人或者佢講明唔可以影相嘅地方咧，咁就真係唔可以影相嘅。不過呢樣嘢都唔使擔心，到時導遊咧會事先再同你講噶啦。咁另外關於個鏡頭好朦咧，咁就係我個鏡頭其實係發咗毛嘅，因為我事後先至發現，因為太耐冇用啦。但係嗰陣時咧就係唯一一個嘅單反，所以就帶咗去影。另外咧有個留言就係講話唔覺得佢哋跳集體舞好整齊咩？應該係演員嚟。我自己觀察啦，咁多日嘅旅程裏面咧，我總共去咗5日半啦。我個人嚟講咧，就唔覺得嗰一班係演員，因為一個城市動用咁多演員喺度行嚟行去都幾大陣仗，同埋佢哋都係真係幾日常生活搭地鐵啊，反而就可能有啲好奇我哋呢啲外國人啊咁樣望下咁樣，其實基本上佢都唔會同我哋有啲咩太大嘅眼神接觸。另外我知道咧嗰個舞咧，北韓嘅導遊咧又同我哋講話，其實佢哋每一個人都識跳，所以應該係由細到大已經教咗佢哋呢一隻舞點跳。如果你睇翻嗰個廣場嗰跳舞嗰段片咧，其實佢個動作好簡單嘅，就淨係咁樣左右舉手，之後兩隻伸手，跟住停下咁樣行下，其實好容易就跟到噶啦。只要你再細心留意一陣，你就知道。所以我諗佢哋每一年都要咁樣跳過嘅話咧，都好難整齊。等我講下北韓究竟用咗幾多錢呢？統計過總共係用咗17,031蚊嘅。你知道北韓咧係一定要跟旅行社報團噶啦，咁呢個團費咧，我當年係用咗10,880蚊。片中見到我係搭飛機入去，跟住再火車出嚟。但係其實咧，本身呢個團費咧係包我來回都係火車嘅，只不過咧係臨出發之前咧就改咗，變咗入去北韓嘅時候係搭飛機。所以呢一程飛機咧我係要自費嘅，就額外咧買咗高麗航空單程機票，由瀋陽飛到去平壤係880蚊。另外我哋由香港咧飛去瀋陽集合都要自己自費嘅，唔包括呢個團費裏面嘅。咁用咗幾多錢呢？來回機票係用咗8894.45，勁準確呢個數字。跟住咧，仲有啲咩使費呢？你喺片裏面咧都見到我哋睇咗亞里郎嘅，亞里郎咧要俾100蚊歐羅啦，當時嘅匯率咧係8.76。換言之咧，我哋係用咗876蚊港幣係去睇呢個亞里郎大匯演嘅。雖然係幾貴，但係去到北韓好似大家都好想睇，因為佢未必係會每一次你去都咁啱有舉行，所以咧咁啱就有得睇就睇咗啦，800幾蚊。之後咧再加埋要買旅行保險啦，大家去旅行都會買旅行保險啦，但係又唔係咁多間公司咧都會包北韓，咁可以向你哋嘅保險公司諮詢一下。總共咧保險咧就係用咗170蚊港幣。之後就買咗好多手信啦，大家好想知道究竟北韓有啲咩手信買呢？我喺北韓手信購物嘅消費連埋一啲 postcard 連埋郵票 total 總共用咗1331蚊，勁多。包含咗啲咩呢？而家可以講下手信啦。首先手信大家去北韓咁一定要去寄明信片啦，好有共產主義特色嘅，每一幅都唔同。大概咧郵票咧10蚊人仔就有1張郵票，而明信片咧幾多錢咧？每一張計咧我就唔記得啦。另外咧我哋再買咗海報，海報咧咁我哋本身去呢個旅行之前咧就已經想買噶啦，因為真係好靚，同埋好似好有紀念價值。去到咧嗰陣時，你見到第一集愛文書店嗰度咧都有得買海報嘅，但係咧我哋最後咧就去咗喺開城300
分界線隔離咧就有個類似買呢啲紀念品嘅地方。咁其中咧佢就有一 part 咧就係買海報嘅。佢點咧？一張好大嘅台啦，之後咧就攤晒所有海報啦，然後咧好多嘅遊客啊、旅客咧就全部圍住張台喺度逐張揀。佢冇分款咁樣去擺嘅，就咁全部一個大亂缸咁樣，你就去揾下你有冇一張係你想要嘅，你覺得好靚嘅，咁你就可以買咗佢啦。個海報咧大概係人仔200蚊至到250蚊左右。我已經預先錄低咗我北韓嘅海報究竟係點嘅樣嘅啦，可以睇下大家。咁買完之後咧，佢就會用呢啲紙咧幫你捲住嘅。我哋就有2卷啦，分別係有2張喺度，2張喺度，吸晒印啦，仲有日期咁樣，咁就代表你可以拎出關嘅啦。如果唔係就唔可以拎海報出關嘅。好，插俾大家睇下先。佢幫我哋包嘅時候咧，裏面咧仲有呢一條棍，咁就可以幫我哋固定個畫紙唔會接巢啦，都幾好。首先係第一張，呢個係一個軍人嘅風格。你見到呢個 size 咧係 A3 嘅 size， 你見到我畫得好靚，呢啲油畫全部都好 detail， 全部都好立體啦。跟住我覺得真係好靚啊！本身諗住買1-2張就算，最後我就買咗4張咯，就係咁嘅。第一張，第二張就係有千里馬嘅主題，見唔見到2隻馬？跟住咧就寫住我都唔知係啲咩。睇下仲有呢啲交通工具啦，我查咗 Google 咧，呢個就係強盛大國。下邊呢，呢個就係解建設經濟強國新跨越，就有千里馬嘅 logo 啦。呢度俾大家睇下個 detail 位，全部都畫得好靚噶。佢有起稿嘅，例如呢個馬咁樣啦，但係就唔係好明顯嘅。佢每一張都唔同嘅。因為每張都應該唔同人畫啦，我估計。嘅咧，真係畫得好靚啊，所以我就買咗。亦都買咗幅打橫嘅呢個，有啲工程師啊、軍人啊，嗱，仲有老師啦，好多唔同嘅各個社會階級嘅人。然後咧，呢度下邊都有一句：讓我們以優秀民族嘅力量爭取勝利，好有特色啊！最後呢一張呢，我哋覺得好靚。你睇下個天，佢個 background 同之前嗰幾張都唔同，就係咁樣嘅。因為佢嘅呢度呢畫法呢，同頭先嗰幾張唔同啦。呢度有啲漸變咁樣嘅感覺。個天呢係黃色啊、粉紅色啊、白白地色咁樣。啲 detail 你哋睇下，呢啲我都係畫得好好。即係嗰個陰影全部咧好立體，成件事。呢一個就係講咧，用住呢個精神而去盡快實現鋼鐵產量嘅目標，即係全民大煉鋼啲 friend 啊！買咗4張，你哋又中意邊張呢？我覺得4張都好靚，所以就全部都買晒啦。而呢度每一張咧250蚊人仔左右。唔知大家又覺得邊一款最好睇呢？因為有4款，4款咧我都覺得好靚，所以就全部買晒啦。總共呢度咧250蚊一張咧，總共買咗1000蚊係海報。我哋有一日咧就去咗光復百貨嘅。光復百貨咧除咗零食之外啦，喺嗰個超級市場咧買咗零食啦，買咗北韓製嘅薯片啦，買咗幾款嘅，有幾款唔同嘅口味啦。但係其實全部都係同一種味，即係就算我係買牛肉味、買泡菜味，全部都係同一種油炸食品嘅味。佢有啲蝦條啦，唔記得薯片有冇，但係以我所影低啦，有買到蝦條嘅。除咗蝦條之外呢，我就唔太建議大家買呢啲北韓零食啦，因為盞係嘥錢，其實都唔係咁好食。咁咧反而咧可以買嘅係人參牙膏，人參味嘅牙膏。佢支牙膏係人參味，幾難得。你喺出邊都唔會有一支牙膏係有人參味。咁你可以送俾朋友或者自用都得。嗰陣時我條好似買咗4條都已經用晒啦。再跟住咧喺 supermarket 隔離咧，佢就有得買化妝品嘅化妝品專櫃。而北韓咧化妝品嚟講咧有2大牌子啦，一個咧就係春香牌，另一個咧就係金剛山牌。而我今次咧就買咗春香牌嘅
化妝水。呢個化妝水有啲咩特別之處呢？就係佢裏邊咧係有人參喺裏面嘅，一支細細支嘅人參喺裏面。如果有睇光復百貨嗰一集嘅朋友呢，就會知道我哋喺光復百貨3樓嗰度有個 food court，就喺度食咗嘢。我哋喺呢個百貨公司咧消費咧，咁就要兌翻朝鮮幣啦。朝鮮幣對人民幣嘅匯率係幾多呢？大概1蚊嘅人民幣係可以換到1000蚊嘅朝鮮幣。而我哋當時咧食咗炸醬麵啦、炸雞啦，同埋 kimbap 啦，紫菜包飯。炸醬麵咧，而我記得咧係1000won，1000朝鮮幣就一碗，即係換言之係人民幣嘅1蚊左右，1蚊就有一碗炸醬麵啦。呢3樣嘢最貴就係炸雞，炸雞好似成幾千蚊，差唔多人民幣8蚊左右，只係得2嚿炸雞嘅啫。我哋當時咧喺嗰度夾嗰個炸雞嘅時候咧，當地人都喺度望住我哋，哇咁有錢嘅食呢個炸雞，因為你諗下一碗麵都已經係1000won啫，但係你炸雞已經成8000won。我唔知佢哋每月嘅工資有幾多錢啦，但係可能食肉呢啲對佢哋嚟講都係幾奢侈嘅。受我屋企人所託咧，就買咗呢個人參。你知道朝鮮就最出名高麗參啦，而開城咧就係人參嘅產地啊，原產地。咁我哋當時咧就買咗，問啲導遊啦，我哋有呢個 budget，咁可以想買人參，咁可以買到咩人參咧？最後咧我哋就買咗1盒嘅人參，由75 gram 係天參嚟嘅，天30嘅人參一盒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啲罐裝嘅高麗參上面嘅數字係代表啲咩呢？你會見到呢啲數字咧係有時候會寫住天地人，即係例如天一個 number， 地一個 number 咁樣。咁咧其實咧一般嚟講咧就有10啦、15啦、20啦、30啦、40、50同埋60嘅。而呢啲 number 咧就係以600 gram 或者係以1斤為一個標準，而數字咧就代表600 gram 裏邊大概有幾多支高麗參啦。而以我嗰盒為例咧，我哋係天30咧，意思就係600 gram 裏邊就有30支人參，亦都即係代表咩咧？你如果個數字越細咧，就係你個人參嗰個粗度越大啦。咁如果你越大咧，即係600 gram 咧有60支人參喎，咁所以隻人參咧就越幼啦。咁所以咧30咧係喺10至到60呢個差唔多中間啦。我哋買咗呢個75 gram 嘅呢盒人參咧，開咗咧入邊咧大概係有5支嘅人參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好想知道呢一盒人參究竟買咗幾多錢呢？就係買咗大概1000蚊嘅人民幣，喺香港啊或者係唔喺韓國以外嘅地方買咧，應該都成 double 嘅價錢。所以咧，如果去北韓旅行嘅人想買高麗參咧，就可以考慮下喺嗰度買。香港買嗰啲貨咧，我見有啲牌子都係喺嗰度都有嘅。同埋高麗參咧嘅保存方法咧，我哋個盒都寫住係可以保存到10年嘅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買嘅話，都其實可以 keep 到好耐，因為其實佢裏面個箱係真空咗嘅。去到最後，等我解答一下好多人問嘅就係我呢個團究竟係報邊一個旅行社呢？報邊一個團呢？我知道大家都好好奇，由第一集開始已經好多人問我。其實呢，我就係報呢個 GLO Travel 呢間公司嘅旅行團嘅，佢係香港嘅旅行社啦。不過我知道咧，佢近日咧就改咗名，大家自己可以 Google 上去睇下。另外就係咧，如果喺嗰度報名咧，啱啱都講過啦，團費咧就係唔包香港飛去集合地點嘅，多數集合地點咧應該都係瀋陽或者北京。但係如果北京嘅話咧，就應該係搭飛機入去；瀋陽嘅話咧，就會再搭高鐵去丹東，然後丹東咧就再搭火車入去入境。如果要報團嘅話，大家就預算下啦。你嘅總共使費咧，其實就係來回嘅機票啦，你出發地點嘅來回機票啦，另外就係你個團費啦，同埋我哋最後都要俾埋北韓導遊嘅一啲小費。總共係有2位導遊同埋1位司機嘅。雖然司機冇出國嘅，但係佢一直都同我哋一齊嘅。咁就會有 total 3個人一齊啦，就冇其他人啦。因為我知好似以前見過有啲人嘅喺隔離錄影咁樣嘅，咁我哋呢個團咧就完全冇呢樣嘢。咁另外以我所知咧，
我哋嗰時隔離團咧就去一個長途啲嘅地方啦。咁佢哋咧嗰個團友咧亦都有兩三位台灣人嘅，佢哋都可以報到我哋呢個香港團嘅。咁所以如果台灣嘅朋友咧有興趣報咧，都可以去問下旅行社。但係你哋就應該要搞台胞證入大陸啦。咁所以就呢啲嘢都係問翻旅行社。相信我都已經解答咗大部分嘅問題啦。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，都歡迎喺下面再留言嘅。有機會嘅話咧，我都會再解答。多謝各位咁支持，一直由第一集去到第7集都睇咗呢個北韓系列。如果大家想繼續支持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就記得撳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你哋每一個 like 及每一個 share 都令到呢個 channel 可以行得更遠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係咁多啦，拜拜。今日嘅環節已經完畢啦，下次再見。